林振昇議員。好啊，多謝主席。咁呢個綜援咧就即係佢定期都係調整嘅，咁亦都有公式去計算啦，都係按嗰個社援指數，咁應該爭議就唔大嘅。咁但係即係有一啲項目咧，咁我都希望政府可以參考一啲意見啦。咁譬如話今次嗰個租金津貼嗰個調整咧，就上調咗係1.3%嚇。咁當然文件都有介紹嘅，就係按統計處嗰個租金指數去嘅升幅咧係去到釐定嘅。咁但係我哋就擔心嗰個即係租金指數嗰個涵蓋嘅範圍咧就比較闊嚇，因為有某啲嘅時間咧，我哋就擔心嗰啲劏房嘅租金嗰個升幅嘅比例咧係會高過一般嘅私樓嗰個租金嘅升幅，咁變咗咧係咪真係確切能夠反映到最基層嘅群體佢哋嗰個住屋嘅需要咧嚇？譬如之前咧其實都有啲統計咧就話有啲攞租金津貼嘅人士咧其實有超過55%咧其實咧嗰個租金津貼咧都唔足以佢哋去租住呢啲私樓或者係劏房嘅嚇。咁當然啦，即係政府咧都經常講話嗰個即係簡樸房或者係嗰個劏房咧，之後嗰啲租金咧可能會回落嚇。咁呢個咧可能要幾年之後過渡性房屋啊，或者簡約公屋即係上晒樓之後嘅情況啦。咁特別咧，我哋就擔心嗰個，因為嚟緊3月咧就簡樸房咧就開始登記。咁登記嘅時候咧，就會唔會有啲業主咧，暫時咧就唔再租俾呢啲基層嘅住戶啦，或者佢哋索性咧就唔去做呢個簡樸房，咁令到咧就呢啲嘅基層嘅住戶咧，佢可能就要搬屋啦。咁喺個劏房嘅市場嗰度咧就有個大遷徙，咁佢哋如果揾唔到樓嘅時候咧，可能嗰啲租金咧就貴多1-2千咧都要去租嘅。咁所以咧就我想了解下，即係你嗰個租金指數咧，係咪即係將來咧都可以考慮即係一個劏房佢嗰個租金實際嗰個升幅啦，同埋變動啦，去參考多啲，咁確實咧林議員，好呢個係廣泛政策問題喎。如果你想修改嗰個租金嗰個組合方式嘅話，咁我諗請你問到呢度啦，好嘛？好，明白，係主要都係租金指數啫。秘書長，你想定係局長想回應？多謝主席。主席，多謝阿林議員嘅提問。其實我哋喺2020年嘅7月咧，其實我哋係檢討綜援嗰陣時咧，我哋係大幅提升咗租金嗰個嘅租金津貼嗰個最高金額咧，係增加咗27%嘅。當然大家明白咧，喺呢1-2年咧，個香港嘅租務市場係比較活躍一啲，但係特區政府咧同一時間咧，我哋都係喺除咗係我哋興建更加多嘅公營房屋之外咧，我哋好多嘅過渡性房屋去俾我哋居民去選擇嘅。咁以我理解咧，佢哋過渡性房屋嘅租金咧，其實係相對劏房嚟講係平好多，面積都大好多。咁我哋咧，所以咧我都希望咧各位即係住劏房而領取綜援嘅朋友咧，佢哋都可以考慮咧，因為理論上佢哋就冇咩工作嘅，或者冇個工作嘅情況出現。因為有嘅話，我哋一係就冇攞綜援，一係咧就可能係個工作個嗰個薪金咧係少於我哋綜援容許個金額。咁所以咧，我諗希望咧佢哋考慮係咪可以搬去過渡性房屋咧，去令到佢哋自己個整體嘅生活環境咧可以去改善。至於阿林議員想了解係咪個劏房咪可以有個獨立指數，我請統計處阿連生幫手去解答下我哋個現行嗰個收集數據嘅機制。連生。好，大家主席多謝議員問題。咁首先咧我哋釐定即係釐定呢個租金最高限額嘅升幅係參考甲類消費物價指數裏邊嘅私人房屋租金嘅。咁其實係包咗一啲較低開支住戶嘅所負擔嘅租金嘅。其實裏邊已經係包咗劏房即係唔同類型嘅房屋類型嘅啦。其中已經包括整個單位或者劏房嘅啦。